今集我哋會去魚市場度大吃特吃，啲鮮味喺個口度爆出嚟啊！轉頭再去無敵海景嘅 food court 食熱石燒和牛，係視覺同味覺嘅雙重享受。食飽之後就梗係 shopping 同埋放電啦，睇下趁仔玩得幾開心。想知道邊度好食好玩，即刻俾我哋沖繩最後一集啦！嚟拍港魚市場，即刻去睇下有咩食先。拍港魚市場咧，而家咧有2間加工海鮮嘅鋪頭，咁咧一間咧就係只有日文嘅服務啦。咁咧頭先都聽到有香港人話嗰間咧講普通話㗎，你會易明好多。咁其實都係嘅，因為龍蝦、夜光貝呢啲全部都係可以一個海鮮做2味餸嘅。咁如果有廣東話同埋普通話嘅話咧，咁其實又易溝通好多，快靚正啲咯。因為我哋頭先都係一過去喺度睇，跟住佢聽到我哋講廣東話，跟住之後佢就直接同我哋講廣東話，就決定好啦。包埋整到刺身，仲有2日飯，你拖慢啲。哦，好。仲有其他咩想食？因為我哋都有問佢啦，即係可能係蒸好食啲啊，燒好食啲啊，可以建議到呢一個係嗰間加工海鮮嘅優勢咯。咁如果淨係得日文嘅話，都會有少少唔方便。鋪頭入邊可能就真係會比較少少逼夾，因為我哋推住 BB 車嘅關係咧，咁所以咧佢就喺個魚市場個尾咧俾咗張台我哋坐喺嗰度。除咗加工嗰2個海鮮之外咧，我哋可以再去買其他嘢食過去食，咁感覺有幾好咯。我哋揀咗1隻龍蝦做咗魚尾做刺身，跟住之後咧就煮烏冬龍蝦刺身。因為有時出去食係食唔到味嘅，就係食到就係個質感就係咁樣，但係佢係有鮮甜味嘅。龍蝦刺身個份量都幾多，夜光貝一半做刺身，一半就係炒嘅。而家試下個夜光貝刺身先，唔知係咪我好驚嗰啲滑滑潺潺嘅質感。我唔係好食魷魚啊、八爪魚嗰啲刺身，我唔中意嗰種好煙韌嗰種。佢係爽甜，好食。因為都已經遠道而嚟到沖繩啦，咁不如就食下啲必食嘅東西咯。我覺得夜光貝係可以試嘅，絕對要試。呢個係炒夜光貝，螺片、包片，爽過包，好似包片咁樣嘅質感，差唔多，爽過包片少少嘅。大嗰個油脂喺個口入邊散出嚟，買咗一板海膽翻嚟食，個顏色幾靚，非常好，好香。個海膽係3000牛，佢食落去個味係冇嗰啲難食嘅海膽嗰種苦澀味咯，甘香嗰隻。頭先個海膽我哋係喺呢一間都買嘅。跟住我哋頭先冇行嚟呢度睇拖羅啦，哇！呢間啲拖羅好抵啊，一整個係蝕咗嘅感覺，即係痛風餐係真係好中意食嗰個鮮味咧，係擋唔住。而家我哋喺 IIAS 行一陣街先，再同佢 DMM 水族館。IIAS 同埋 DMM 水族館喺隔離嘅啫。跟住我哋而家喺停車場嗰個入口一入嚟咧，係 Aeon Supermarket。呢間 Aeon 仲有玻璃杯賣啊！都幾靚，跟住仲有沖繩嘅手信啦，行過少少係條食街，咁但係我哋食飽啦，今日我就唔深究。有間藥妝啦，呢一度搭咗扶手電梯上嚟之後呢，去水 counter 就喺呢度啦。2樓呢度有間貓 cafe， 好想同親仔入去玩，好得意啊！我就好中意睇呢類型嘅鋪頭，好海風嘅服飾精品。自從在 Aeon 裏面見到佢，呢間嘢真係我好中意，又行下先。啲水壺都係勁靚，
呢一間呢，仲多咗呢啲香薰地氈啊、凳墊啊、廁所板墊啊呢啲，其實都好靚，呢啲杯都唔錯喎。哎呀，如果呢個有藍色就好啦。又敗咗34,000幾耶！經過一輪瘋狂掃貨之後，我哋而家出發去 DMM 水族館啦。用分 pass 咧，就一定要喺 counter 呢一度排隊，跟住咧佢就會出呢個入場券俾你。快啲行啦！水族館門口入嚟嘅左手邊咧係有儲物 locker 嘅。呢度有個餵樹奶嘅活動，係要喺門口嗰度買飛先嘅。好靚喎呢個！我哋唔揀美麗海水族館嘅原因，係因為覺得 DMM 水族館入面嘅互動更加多，小朋友會玩得開心啲，可以踩喺玻璃上面睇住啲魚喺腳下面游，仲可以同樹懶同迷你豬近距離接觸，連我呢個只係陪玩嘅阿媽都覺得好新奇有趣，趁仔仲玩到唔捨得走啊！2 hours later，嚟到沖繩又點可以唔食一餐琉球料理呢？喺國際通行咗一陣，就見到呢間佈置得好靚嘅沖繩居酒屋。原來佢每逢7、8、9點每個鐘頭都會有一場 live band， 唔怪之得座無虛席。大家都可以去感受下滿滿嘅沖繩文化同埋濃厚嘅氣氛啦。The next day， Parco City 嘅5樓呢係一層停車場，然後呢係有個子望台嘅。如果你想揾一間選擇多嘅，又可以望住海食飯嘅餐廳，你可以嚟呢度。我哋最後揀咗極味呀嘅熱石和牛漢堡，真係好好味，仲可以自己揀 size。同埋嚟沖繩一定要食嘅 Taco Rice， 呢兩家食物嘅水準都唔錯啊。Parco City 個 food court 我覺得係唔錯嘅，不過如果你想要海嘅位嘅話，就可能要早過12點鐘嚟到啦。啱啱就配完眼鏡出翻嚟啦。其實香港都有，因為日本好興就有啲款其實日本先有，等半個鐘咧就已經有得拎噶啦。喺 Namco 隔離有一個兒童遊樂場，入邊嘅設施好多元化，適合唔同年紀嘅小朋友玩。佢嘅入場券係有分計時或者全日飛嘅。大家可以跟返自己嘅需要去揀。我哋都覺得呢個地方好值得嚟。喺我哋行街嘅時候，小朋友都唔會咁悶啊嘛。同埋其實大人都有啲嘢啱玩嘅。今次嘅沖繩自駕遊話咁快已經去到尾聲啦。如果大家都計劃想去沖繩，歡迎大家睇返我哋嘅1、2、3集，睇下有冇啲都適合你嘅行程，或者啱你口味嘅嘢食。我自己就非常推薦三黑糖咖啡、隱世麵包店，同埋去柏港魚市場食痛風餐，仲有帶小朋友去便便博物館、DMM 水族館，同埋去唔同嘅 playhouse 都係超級好玩。其實呢，帶小朋友去旅行真係好攰㗎，但係見到佢哋一邊玩一邊長大，呢份回憶真係好珍貴。多謝大家陪我哋完成今次嘅旅程。下一集我哋會開箱埋喺沖繩買嘅零食，大家如果覺得有邊一款係必買嘅，歡迎下面留言推薦俾我哋，睇下我哋有冇買啱。記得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，睇下下次我哋帶陳仔去邊度玩啦〜